Hello，歡迎嚟到量化動力教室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介紹下呢個 CCR 啦，咁就量化炒幣機械人啦。咁如果係做 U 本位量化嘅情況會係點嘅咧？U 本位即係 USDT 係啦，即係話你可以當係用美金作為嗰個計算嘅貨幣去做量化。我量化咗都有6隻幣啦，精選咗6隻幣，包括係愛達幣啦、ADA BND 啦，幣安嘅平台幣，比特幣一定會啦。另外就馬斯克嘅99幣啦、以太幣啦，同埋 Solana 呢6隻幣，分別係用咗2個模式嘅，一個係智能模式啦，同埋專業模式都有嘅。專業模式咧我就揀咗比特幣同埋係 Solana 去做，就其他咧我係用智能模式。我諗之前如果大家都有留意過我嘅視頻，其實都有解釋過咩叫智能模式，乜嘢叫專業模式啦。我哋好快睇睇啦，譬如話ADA 啦，我係用咗我係用咗智能模式嘅，就即係等於新人小白啦，就都可以好簡單就可以啟動到噶啦。填翻你將會投入嘅金額啦，跟住揀翻唔同嘅策略啦。我呢度我揀保守價嘅。另外啦，就呢度就照跟翻晒。跟機嚟，即係呢個系統跟嚟嘅一啲參數咧。譬如話整體止盈嗰個比例咧就5%，即係整體如果升5%，跟住回降2%，呢度係整體回降2%咧，就會止盈噶啦。如果係網格咧，我就冇開嘅，暫時冇開啦。如果我見到有需要，我可能會開嘅啫。所以暫時呢個係跟機，我係跟機力，暫時淨係做整體止盈。追蹤建倉啦1%啦，呢啲都係跟翻晒跟系統嚟嘅嗰啲參數。如果係補倉嘅咧，就會係根據每單嗰個價格去再計算。佢呢個因為智能模式咧，佢會自動計算補倉個間隔，即係話咧佢會譬如話係13%啦。如果係保守大概13%咧，就會用每單再跌多13%先補倉。當然啦，都要睇翻佢會唔會回調翻1%做補倉。所以呢個就係咁樣去設定啦。所以呢度就撳保存策略。我頭先撳咗啦。另外就出翻嚟，跟住撳啟動就可以開始呢個策略㗎啦。暫時都唔錯啦。都有0.42% 係盈利緊啦。佢幾時會止盈啊？就係呢度去到105，即係5%，跟住就會開始有個追蹤即係有個追蹤止盈㗎啦，就再降多2%。如果佢好彩嘅，可能係升到7、8、90，甚至係11%，跟住再降翻2%，咁就會止盈㗎啦。最少要升到5%，呢度大家可以睇翻整體止盈。如果我冇開網格咧，就會呢度整體止盈就會去到105%，就會開始呢度大家就可以喺度開始見到有個整體止盈嗰個信號出咗嚟㗎啦。好，我哋再睇埋比特幣啦。比特幣嗰個設定咧，我就會揀咗專業模式嘅。我暫時我就設定咗10倉啦，每倉785蚊。即係話咧，整體就會係7850蚊咁樣去做呢個即係嗰個設計嘅。當然啦，第一倉同第二倉咧係爭咗1%，第二倉同第三倉亦都係爭咗1%，第四倉同第三倉亦都係爭咗1%。即係話咧，第一倉如果佢跌嘅話咧，就跌1%就補785，再跌1%就補785，再跌1%就補785。由第四倉開始，如果再跌多1.5%咧，就會係補第五倉啦。呢個我會選用平推啦。點解我比特幣我會選用平推咧？頭先嗰啲智能模式咧係馬丁嘅，即係話頭第一倉100蚊，第二倉200蚊，第三倉400蚊咁樣去配數上嘅。但係比特幣我會選擇用網格嘅方式去做一個量化咁樣咯。所以你見到我呢度咧，其實我係整體我都係大概1.8%，我就會啟動嗰個止盈模式㗎啦。亦都會有網格啦。所以咧呢度係我係想拆一個好密集嘅網格。如果比特幣呢幾日大上大落咧，個利潤應該都會幾豐厚嘅。當然啦，呢度亦都後面啦，俾大家睇到嗰個預計建倉價啦。而家比特幣現階段個價格建倉嗰陣時係95410。如果第二倉佢跌到94311就會補倉啦。大家可以留意翻啦，第二倉同第一倉咧其實係隔咗1%，就係由呢度嚟嘅，所以大家可以睇到其實呢個專業模式咧，佢係基本上成個系統咧係俾你可以自由去設定一啲參數，而令到你好似一個專業投資者咁樣玩。所以咧，如果你中意交易，如果你係好喜歡去自由設定嘅咧，呢個專業模式咧就非常之適合你啦。當然啦，佢去到第4、5、6、7倉，其實我係會將嗰個間距拉遠咗嘅1.5啦，跟住去到2.5啦。去到第7同埋第8倉咧，應該去到第8倉到第9倉，第9倉到第10倉咧，我係開到3%咯。所以呢度咧，其實係可以見到咧，去到見第10倉嗰刻咧，其實可能比特幣已經係跌到落77000幾美元㗎啦。而家95000，所以去到77000幾咧，都有成差唔多20% 嘅跌幅喎。所以呢個都係咁樣嘅設計啦。
咁所以大家如果中意係做一啲密集嘅網格，可以之前即係當然啦，我會建議大家去揀啲最主流嘅幣種啦，比特幣啊、以太啊、Solana 啊、BNB 呢啲。咁如果你揀啲好山寨幣啊，話大上大落嗰啲，可能你短時間會賺好多，但係如果佢一跌歸零嘅咧，咁你就會好大件事啦。咁所以我都係揀一啲跌得落去亦都彈翻起嘅，咁我就會用密集網格啦。咁如果係一啲即係其他嗰啲山寨幣啦，咁我會揀話就好似愛達幣咁樣，咁就會用一個智能模式，因為佢嗰個抗跌能力係非常之強啦，亦都有尾單均價去再計下一倉嘅保單嗰個間距咯。咁所以呢度嗰個又會多重嘅保護啦。咁另外啦 ，Solana 啦亦都係用咗一個專業模式嘅，咁亦都俾大家去參考下啦。呢個專業模式咧，我就會每隔3% 就會補倉。咁另外啦，都係平推啦，全部500。咁其他嗰啲咧就基本上同比特幣差唔多啦，都係類似咁樣去設定啦。咁整體止盈、追蹤止盈亦都有網格止盈同埋網格追蹤止盈咁樣嘅。咁追蹤建倉啦，我呢度就設定咗係0.5%啦，因為佢個間距係3% 啦。咁我呢度我就冇特別花心思去研究啦。咁隔遠啲，咁佢都可以抗跌到，譬如話而家 Solana 係145蚊啦，咁佢都可以抗跌到109蚊，唔係喎，去到99蚊喎，即係基本上係抗跌45%，都好誇張㗎啦。咁當然啦，山寨幣都係大起大跌嘅。咁之前4月頭啦，嗰個關稅戰咧都令到 Solana 由150幾蚊都係跌到落90幾蚊。咁所以呢度咧我就都 set 到去差唔多呢個價位咁樣嚇，咁去做一個預佢有40幾% 嘅跌幅，我都可以包含到嘅。咁呢個就係專業模式嘅設定啦。咁所以呢個就大家都可以參考翻 CCR 量化炒幣機械人咧，係可以俾你去設定智能模式或者係專業模式。咁而家非常之好啦，咁各個幣種咧都係盈利緊嘅。咁睇下幾時會有打單出嚟啦。咁暫時呢個都係啱啱今日設定嘅。咁睇下如果有啲真係好劇烈嘅震盪咧，呢度好快就會出盈利㗎啦。OK 啦，咁今日就分享好簡單俾大家知道專業模式同埋智能模式係點樣設定，大概有個概念先啦。咁我哋下期會再分享翻一啲再詳細啲、一啲獨特啲嘅功能，令到大家可以有個再全面啲嘅了解，究竟 CCR 係點樣可以俾你去用盡佢嘅效能，去幫你去創造被動收入嘅。OK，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